港置業，我係主持人 Leo 啊，今日嚟到我哋中山嘅主城區石岐區呢邊咧，同大家去介紹一個樓盤啦，奇江悅來啦。咁呢個樓盤咧，佢嘅佔地咧係100畝嘅，總共係分咗3期開發啦。咁佢嘅實用率咧做得非常之高嘅喎，106平方咧都可以做到4間房，123、148平方係做到4+1 5間房啦。得房率做到120%啦，咁佢嘅呢個綠化率咧做到38%啦，咁佢嘅低密度啦，而且呢個樓盤咧總共先得個500戶啦，所以佢嘅2.0但係咧佢嘅空間啊做得非常之足嘅而且呢個樓園林咧仲係做咗個送式嘅。所以呢係做得非常之靚，咁事不宜遲，去到我哋呢個實體樓同大家去介紹。呢個陽台呢做得非常之大啦，所以呢佢嘅做嘅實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嗱，再睇翻我哋呢個餐客廳呢邊啦，咁呢邊擺翻一個4人到6人嘅餐台係絕對足夠嘅。廚房呢邊啦，咁呢間屋苑呢，咁佢就係我哋嘅。咁呢邊咧入嚟就首先介紹我哋呢個兒童房啦。咁呢個兒童房咧係帶埋我哋嘅呢個套間嘅。咁呢邊有個衛生間喺呢邊啦。咁佢嘅呢個面積咧都係已經係足夠晒啦。呢個第二個客房呢邊啦。咁呢邊嘅客房咧啲飄台全部都係打晒噶啦所以呢記得呢個空間係非常之足夠噶啦。咁我哋再介紹翻呢邊就係公共衛生間啦全部都係已經係夠晒用噶啦。咁今次入嚟呢，咁主人房呢邊呢你或者可以做一個冬高涼嘅房啦，或者係做個衣帽間啦，都係 OK 嘅。咁我哋呢個房間過嚟呢邊嘅話，其實仲會有一間主人房嘅套間啦衛生間啦主人房呢邊啦，全部呢啲飄台嘅位置呢，全部都係已經係打好晒噶啦，所以呢，咁佢嘅空間係非常之足噶啦。好啦，今日呢個關於悅來嘅呢個123平方嘅呢個戶型呢就介紹完啦。咁我哋跟住呢，仲有其他106平方啦、148平方啦，呢啲有細面積大面積都有嘅。咁我哋而家咧再嚟到148平方嘅呢個示範單位啦。咁呢個陽台係非常之誇張呢邊咧其實嘅話佢就有一個花池嘅空間嘅。到時咧交付標準咧，佢就會將呢個牆駁咗佢咧，咁最空間非常之大呢邊咧長度都有成7米幾總共呢個陽台咧有成20幾個平方啦，148個平方咧，但係佢嘅做到5間房啦，所以佢呢個得房率咧可以做到120%啦。咁呢個子母門嘅交付標準啦，智能密碼鎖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我哋右手邊咧仲會做咗一個套間啦，呢邊。交付標準啦，包括呢啲風管機全部都係做好晒嘅。而家見到嘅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好啦，咁我哋再睇下呢個 L。咁我哋依家咧再嚟到我哋呢個餐廳呢邊啦，擺翻呢個圓台係絕對足夠用噶啦。呢邊咧仲會有一間4嘅房啦。咁呢間嘅4嘅房咧都係擺翻一個1.5米嘅大床呢邊擺翻個大嘅衣櫃咧，都係完全足夠嘅啦。跟住嚟到我哋呢個廚房呢邊啦。咁廚房呢邊咧仲帶咗個生活陽台啦。呢邊仲有個生活陽台啦，包括我哋呢啲廚房嘅3件套呢啲盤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而家見到嘅呢啲洗碗機呢都係交付標準啦，所以佢嘅交樓標準又高所以呢佢嘅得房率呢又會做得咁高咁呢我哋呢個客房嘅位置呢連住我哋呢個陽台呢邊嘅跟住嚟到我哋呢個衛生間，呢個衛生間仲加誇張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衛生間呢，唔使入嚟咁呢邊呢就係我哋乾濕分離衛生間啦淋浴嘅地方啦馬桶啦呢邊仲做咗個非常之大嘅呢個盤台呢邊包括呢啲燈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跟住入嚟呢首先再睇翻我哋呢個每間房嘅呢個飄台嘅位置呢，開發商都係同你打咗佢啦，所以呢
佢個空間咧，每間房都係做得非常之足夠嘅。哇！呢間主人房先係誇張啊！嗱，兩邊嘅採光啊，呢邊嘅飄台嘅位置全部都係打晒㗎啦啊！跟住我哋嘅主人房呢邊咧，仲做咗個雙洗手盤啦，呢邊啦呢邊嘅乾濕分離衛生間啦智能馬桶啦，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呢個主人房非常之誇張擺翻呢個2米嘅床都係完全足夠嘅呢個奇觀悅來嘅呢個148平方嘅呢套單位咧就介紹完啦咁呢106平方咧，咁佢都做到4間房嘅，所以佢呢個得房率咧最低都可以做到100%嘅使用率。咁呢個148平方嘅面積咧，佢已經係可以接到120%嘅呢個使用率，所以得房率係非常之高嘅好，各位觀眾，咁我哋成個奇觀悅來嘅呢個項目咧就介紹完啦。咁嘅面積咧，咁就有106平方啦、123平方啦、148平方啦。咁佢嘅所有嘅戶型咧，佢嘅實用率咧都係超過100%嘅所以呢個得房率咧係非常之高啦。咁佢嘅均價咧咁佢就係15000蚊到18000蚊嘅即係越大嘅戶型咧，咁價錢就越高啦。咁好似呢個148平方嘅，咁呢佢就係單梯獨戶，即係一梯一戶、專梯專戶嘅咁佢嘅價錢咧得房率又高，所以佢價錢咧可能就會貴翻少少啦。咁再收嘅呢個棟數咧，咁有我哋1棟啦、2棟啦1棟2棟啦咁講翻啦，咁我哋嘅呢個奇觀悅來咧，就係我哋嘅中山嘅呢個石岐區嘅呢個主城區咁佢嘅地理位置又好啦，咁周邊無論你去到我哋大潤發啦仲有我哋天虹超市啦、利和廣場啦、金英廣場啦，咁去呢啲咁嘅大型超市咧都係非常之近嘅所以呢邊嘅交通嘅呢個位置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啦咁佢嘅呢個奇觀悅來咧，咁佢就係做咗一個有成6000平方嘅呢個宋式園林設計啦，所以呢個園林設計後邊就一直都會有保留住嘅，所以成個樓盤咧係做咗一個新規佈建嘅，所以佢嘅呢個得房率先可以做到咁高佢嘅交樓標準咧啱先可以見到啦，咁我哋嘅中央空調啦，包括呢啲交付標準嘅牌子呢都係非常之高嘅。好啦，今期嘅視頻呢，咁我哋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後期呢都會分享更加多中山珠海呢邊嘅筍盤啦，分享俾到大家嘅。咁我哋就同大家去講，再見啦，拜拜。